你對CY上場有咩睇法啊？好堅決咯，佢有佢嘅立場。係，佢堅決。咁你覺得佢嘅誠信有冇地方係質疑或者係任何？因為而家大部分僭建係一個大問題，所以唔影響佢嘅誠信。明白。咁你或者你對而家即係社會上嘅景象有冇嘢心聲啊？即係而家太多聲音啦，我希望佢可以堅決咁樣去做佢應該做嘅嘢，為香港。係明白。咁小姐貴姓啊？我姓劉。劉小姐，多謝你。有冇幾句説話想支持下 CY 啊？有啊，希望 CY 你繼續努力為香港做事。英先生啊，將我哋嘅心聲 send 翻嚟。我希望佢搞好佢啦，即係俾次機會搞好，你唔好成日話人哋唔得先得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仲有咩要講啊？有冇支持説話送俾梁振英先生？我希即係等等先。慢慢唔使急。即係梁咁樣成日個話佢唔好，即係話反對，等佢做咗個嘢出嚟，我希望佢房屋嗰啲搞好啲咁嘅情況，即係話搞到個都有屋住，咁啊唔好買貴樓，咁樣最好啦。明白。咁你覺得而家所有人都大部分好似聽落去都係反對聲音啊？係啊。咁你覺得對梁振英先生有冇話影響啊？咁啊？梗係有影響，即係太唔公平咯！你又唔俾機會去做下嘅嘢出嚟，做到嘅嘢出嚟先啦，係啊！咁樣你冇理由係咪都話人哋，即係做乜嘢都話唔啱嘅。係。最麻煩呢樣嘢，佢哋啲人。係。最好係希望等佢做到，俾佢真係做唔到先可以叫人哋走，啱唔啱？明白。咁樣你俾人做嘢之前咧，你係叫人走係唔啱嘅。明白。咁你有冇幾句説話支持梁振英先生啊？我支持佢咩啊？忍受啊！即係忍啊，要忍下先。要忍啊！即係太好多少忍啊！少人搞震啊！啲人喺度，即係唔係真係唔係俾佢做嘢咁嘅。唔係想去做嘢，個想亂。你選咗出嚟啊！你要信任下佢，等佢做到嘢出嚟，你唔好成日話佢嗰樣嘢。佢無謂嘢唔好講咁多。明白。係嘛？等佢做到出嚟啊！最緊要佢樓宇啊，樓宇嗰度搞好佢啊，同埋咩啊？個都有屋住啊，係啊，個有屋住安居樂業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好支持佢，我都支持，即係俾佢試下做得好唔好？未曾做已經話叫人哋落台係唔啱嘅呢樣嘢。明白，多謝先生你，新年快樂。